Hello，我哋今日睇本書叫做我錫個 BB，睇下有個媽媽鴨同埋佢個 BB 鴨喎。我哋開始睇啦。我今日見到個 BB 啊，你有冇見到個 BB 啊？有啊，我見到個 BB，佢真係好細粒啊！我餵咗個 BB 喎，你有冇餵過 BB 啊？有啊，我餵咗個 BB 啊，佢真係好肚餓啊！我同 BB 唱歌，啦啦啦啦啦啦啦，你有冇同 BB 唱歌啊？我有啊，我同 BB 唱歌，然後個 BB 同我唱歌添啊！我擠擠個 BB，你有冇擠擠個 BB 啊？我有啊，我擠擠個 BB，佢周圍喐，周圍喐。我錫錫個 BB，你有冇錫錫個 BB 啊？我梗係錫我個 BB 啦，我自己親愛嘅 BB。然後我又再會錫佢㗎啦，錫咗個 BB 一啖，然後個 BB 話 quack quack quack， 睇完啦，係咪好得意啊？睇完呢本書啦。